呢隻係 YOASOBI 嘅黑膠碟 Book 3。呢隻係 YOASOBI 嘅 Book 1。呢隻係 YOASOBI 嘅 Book 2。呢一隻係 YOASOBI 嘅 Bilibili。呢一隻都係 YOASOBI 嘅 Bilibili。咁有兩隻封面嘅，咁啊齊晒兩隻。呢一隻係泉水姐姐最初版本嘅黑膠，係啊，最初版本。呢一隻係 Ado 嘅黑膠，Ado 嘅黑膠好多都係未拆嘅。呢隻殘夢都係啦。呢隻狂言呢，點解要咁講呢？呢隻狂言呢係有翻版嘅，係啊，日本嚟講有翻版嘅。呢隻係第一隻嘅黑膠，呢一隻係 Miele 嘅黑膠，呢隻都係 Ado 嘅黑膠。Ado 嘅黑膠最大特性就係你唔買第一版，就之後全部食炒價。呢一隻係 Nana 嗰隻黑膠，咁多隻黑膠中，覺得最有現場感嘅一隻。點解咁講？啲聲好有質感嘅。而呢一隻係 Jodomayo 嘅黑膠，上次演唱我買嘅，一隻都係 Jodomayo 嘅黑膠。係啊，你見好多黑膠係嘛？其實唔係好多嘢。呢隻叫沈香鶴。再嚟呢一隻都係 Jodomayo 嘅黑膠，呢隻幾靚嘅，封面都唔錯嘅。嗱，呢一隻又係你當初唔買會後悔黑膠，點解咧？你睇張相先，佢同張卡一模一樣樣，轉頭 show 埋張卡出嚟。呢隻係食炒價買翻嚟嘅，好貴啊！Ado啲黑膠。